Hello，大家好，又係我卡卡老師啊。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小朋友揀學校，到底家長需要諗啲乜嘢咯。其實小朋友揀學校，家長最緊要嘅就係想睇下未來你同佢安排嘅一啲學校嘅方向啦，或者你想佢第日未來係掌握啲咩語言啦，或者你想佢第日個思維發展係比較開放式嘅，定還是係記晒啲知識嘅內容。咁近日咧有個朋友就同我分享啦，因為身邊嘅朋友咧好多都係幼稚園嘅低班嘅小朋友嘅家長啦，咁佢哋咧就好想話為小朋友揀一條最好嘅路。首先我哋要知道，永遠係冇一條最好、最好、最完美嘅方向，冇一條最好嘅路。點解？因為呢一個係你同佢揀噶嘛。就算你認為最好，小朋友亦都未必認為最好。同埋呢個社會不停咁樣喺度變，不停改變，咁我哋要諗下咯。而家為佢揀咗最好，其實將來係唔係真係最有用最好呢？冇人知㗎。所以我哋而家為佢揀嘅應該係我哋目前呢一刻認為較理想嘅一啲嘅安排。較理想嘅安排喺而家嚟講，可能係要學多種語言啦，例如可能要學英文啦，英文係必須啦，廣東話要 OK 流利啦。喺文書上面，我哋要識一啲中文嘅一啲嘅文法啦，或者係用語嘅語法、詞彙啊、詞彙量啊，要識點樣去用一啲形容詞啊。例如你去面試嘅時候，可能都要需要用一啲嘅形容詞去介紹自己，或者加啲形容詞、連接詞，或者係啲嘅方位嘅詞語去介紹你日常嘅生活，或者起居飲食，或者介紹你自己嘅興趣等等，都要用好豐富嘅詞彙量。就唔係淨係講你叫咩名，喺邊度讀緊書，我好中意呢一度，點解我中意啲咩興趣，呢啲太簡單啦。平鋪直述咁樣講出嚟，係對人嚟講係知道你係背誦緊，特別係去到小學。小學嘅老師每一日都見好多唔同嘅小朋友，而校長亦都見好多唔同嘅小朋友同埋家長，咁佢好清楚知道你同佢背誦咗啲乜嘢內容，有幾多係小朋友發自內心去認識嘅嘢而講到出嚟嘅噃。好似近日有個朋友就同我講啦，佢好希望小朋友去一間國際學校，嗰間國際學校呢，有廣東話嘅小朋友啦，識講普通話嘅小朋友咧，亦都有英文母語嘅小朋友，有三語嘅小朋友喺度嘅。咁而老師咧，亦都會係用雙語去教學㗎。咁英文有一個母語係英文嘅老師去教啦。咁中文就係普通話去教啦，亦都係普通話母語嘅老師去教啦。咁而家長咧就好擔心啦，因為佢而家係低班，佢仲未入到依間學校。於是乎佢就諗盡好多唔同嘅方法，為佢稍後嘅面試去做好準備啦。咁但係面試一路做好準備，佢亦都有個諗法咯喎。佢嘅諗法就係喺低班嘅下學期，如果真係發現自己小朋友考唔到呢一間呢，佢就會轉去一間英文嘅國際學校，跟住第日再插班翻入去。咁但係我就同呢位朋友講啦，我話咁樣嘅話，你嘅小朋友喺一年裡面係冇咗中文嘅喎，咁你會點算啊？你理想嘅學校係要有中文㗎嘛？你咁樣為佢安排，可能好穩陣。喺高班嘅時候，你去咗一間英文嘅幼稚園去讀，咁亦都會話講明係會升到去佢哋嘅小學，可能會有普通話嘅，都會有普通話，但係個量啊時間就唔會咁多，主力係英文。咁我話咁你點算啊？你第日又想去考翻一啲比較語文中文比較重嘅國際學校，咁其實未必成功㗎喎。相反地，你喺佢最需要學語文嘅時候，你轉咗去一間英文學校，咁變咗個中文一定會有甩咗，會有脫離。佢話咁我唯有出去補中文咯。咁希望咁樣會有幫到小朋友啦。但係喺我嘅經驗嚟講，呢一個幫忙實在太少啦。因為喺補習班你可能只係1個鐘，佢主力係教一啲嘅詞彙啊或者寫句子。但係當佢哋
要運用起上嚟，佢只係得個1個鐘頭去用。相反喺幼稚園，可能就會有比較多嘅時間去幫到小朋友啦。所以我就話，不如你都係睇定啲，去到高班先啦。咁跟住咧，有個朋友就話啦，係啊，我都係高班啊。高班咧就9月開學嘅時候咧，自行派位我都揀咗好多唔同嘅學校。咁咧而家未知得唔得㗎？咁另外咧要等佢到遲啲先，因為稍後先放榜，11月、12月先放㗎嘛。咁佢同我講嗰陣時，佢未得嘅。咁於是乎咧，佢喺未得嘅時候，亦都有好多嘅學校考完之後咧，喺10月冇收到結果喎，有啲係 waiting list 喎。於是乎佢就擔心啦。咁樣之下，佢就去考咗另外一間嘅英文嘅幼稚園啦，諗住去讀啦，又係諗住直升上去啦，到時去到小學。咁但係咧，當佢俾晒錢啦，就收到政府自行派位嘅結果啦。哇！原來派到一間好出名嘅名校。咁佢就喺度話：名校一定要啦！但係佢喺嗰間幼稚園亦都俾咗一大部分嘅費用咯喎。咁佢就喺度諗啦，反正都係啦，俾佢照去啦，去讀下國際學校，咁就係一個英文語境為主嘅學校。咁等佢第日咧，先去翻一間好出名嘅著名嘅小學。咁嗰間小學咧，好強嘅語文，中文係好強嘅。咁當然都要有英文啦，係一間好出名嘅名校。咁於是乎我就話啦，但係喺呢半年要學中文，你係甩晒嘅喎，係完全冇嘅噃。咁你唔擔心小朋友去到一間名校嘅時候，語文能力咁強嘅時候，佢會唔得咩？咁佢就有啲無語啦。佢就話，因為爸爸覺得反正已經俾咗錢，所以都要俾佢試下，咁無謂嘥咗啲錢啊嘛。咁我就話，但係你要諗深一層，係唔係真係可以幫到你個小朋友先？於是乎最後佢都決定，都係唔去嗰間國際學校，而係留翻而家呢一間學校，學好中文、英文，打好基礎。其實我想分享呢樣嘢就係，家長你可能好心急要去為小朋友去鋪路，但係有好多嘢你都係預測唔到，亦都預計唔到。當你要同小朋友揀一間學校嘅時候，你要諗一諗，係唔係真係需要一間呢一種單一語言嘅學校，或者係雙語嘅學校，或者你會唔會考慮下等佢去到放榜嘅時候，例如去到6月嘅時候大抽獎，再去選擇呢？我亦都好明白，去到大抽獎嘅時候6月可能已經冇乜學校揀，但係你喺而家呢一個時間，你就正正可以為佢鋪路。喺我哋大抽獎嘅時候，記唔記得我哋有3個1啊？呢個我哋要好好計劃啦。去考唔同嘅國際學校啦，或者去考自行派位嘅學校啦，亦都要好好咁把握一啲直資嘅學校啦，等等啦。咁呢啲都係一啲為小朋友鋪路嘅方法。因為如果你好似我個朋友咁好彩，為佢個小朋友派到一間好出名嘅小學，學費會減輕你嘅負擔之餘，亦都係好好嘅一個橋梁，俾佢第日邁向一啲社會嘅道路。因為一間好嘅小學係真係好難求，亦都好明白家長嘅心急嘅情況。但係喺你有陣時，如果你可以衡量到嘅價錢，或者衡量到嘅一啲嘅銀碼之後，你負擔得到嘅，有陣時喺呢一個揀學校嘅道路上邊，可能真係要嘥少少錢。當然啦，我亦都明白金錢真係唔可以浪費，因為每一分每一毫，其實我哋都係好辛苦咁去賺翻嚟。所以如果家長喺選擇嘅時候，都真係三思諗好啲，諗深一層，希望各位家長真係去為小朋友揾到一間好嘅學校。咁嚟緊好快咧，就會係有1月份嘅抽獎啦。咁即係抽獎啦，家長需要同小朋友報呢一個統一派位啦。咁6月會有結果啦。咁喺在此期間，如果小朋友係低班嘅小朋友，喺呢段時間，家長就要為小朋友去揾定一啲學校報名嘅一啲嘅時間表嘅資料啦。咁如果你係高班嘅家長咧，去到呢段時間咧，亦都要
好好咁整理下小朋友嘅 portfolio， 為佢第日可能好幸地考到學校，就唔需要當係一個回憶啦。如果真係唔好彩派唔到理想嘅學校，咁我可以用嚟去叩門啦。咁而家呢段時間，除咗要話去做好個 portfolio 之外，咁亦都可以喺屋企同佢寫多啲嘅創作嘅故事，不論係一啲真實嘅故事，或者係虛構諗嘅故事，其實呢啲都係第日你用嚟去叩門嘅好好嘅一啲嘅工具，或者可以寫定一啲簡單嘅文章，創作兒歌，呢啲都係一啲好好嘅方法。咁就唔使喺到時6月放咗榜之後咁心急，或者係要喺一晚裡面小朋友要寫好幾篇嘅文章啦。希望我呢啲少少嘅分享可以幫到大家啦。有時間或者有興趣嘅時候，可以留言俾我分享下你嘅心得喎。今日分享到呢度，拜拜。如果大家鍾意我條片嘅話，記住撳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